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花藝知識點呢個時間啦。我係 Dr. Solomon，咁今次咧就同大家分享咧朱頂蘭啦。嗱咁朱頂蘭咧英文咧又叫 Amaryllis， 又或者咧叫 Hippeastrum 喎 ，Amaryllis Hippeastrum。咁咧點樣處理佢先至可以令到佢 maximize 佢個 lifespan 咧？咁咧就其實有幾個方法嘅。第一個方法咧就係你買咗翻嚟嗰陣時咧。你最好咧揀一啲咧見到少少顏色但係未開嘅，跟住側跟呢個衣咧，呢個衣咧最好咧唔好係乾晒啦嚇，最好咧仲係少少咧綠綠地嘅。如果側跟呢個衣乾晒咧，即係話其實咧佢比較老㗎啦嚇。咁記得呢兩點。第三點咧就係咧呢個蘭花咧，其實佢唔係蘭花嚟，雖然我哋叫朱頂蘭啊，其實咧佢係一個根球系嘅一個花嚟嘅。咁咧中間咧佢係空心嘅喎，咁你點樣插落去咧佢先唔斷咧？咁你咧就要揾一支竹籤。好似我咁，跟住咧就要喺個尾呢度咧就篤佢上去，跟住你就擺落個花樽啦，或者插落個花泥咧就會 support 到佢噶啦。佢隻腳咧好容易爆㗎嚇，咁所以咧你擺落去水或者擺落去花泥之前咧，一定咧要喺個腳嗰度咧黐一圈膠紙，咁就會令到佢嗰個腳咧就唔會爆裂。浸得耐嘅話咧，嗰個腳咧就會變咗紅色嘅。咁如果你見到咁嘅情況咧，就揾把刀，就好似切葱咁樣咧，將個紅色嘅部分咧切走咗佢，換上新嘅水咧，呢支花咧就可以 last 得好耐㗎啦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，我係 Dr. Solomon。呢個頻道同大家分享所有關於花嘅知識、插花嘅藝術同埋所有美好嘅事物㗎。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留言同埋撳埋呢個鐘仔咧，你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次嘅 update 啦。